先我咁講到明先，即係如果自己做嘅，你想個佢花唔好長大，唔俾佢長大，咁第一件事，你點樣認住點為知道佢啱咧？其實佢嘅啱第一件事出現咗問題係咩咧？你個頸椎骨伸延翻到變直或者不喺變直嘅狀態底下咧，你呢度嘅皮下肌肉就會聚積咗脂肪。係啊。咁你要幾個條件都係第一，需要自己。當你咁樣推嘅時候咧，你會呢兩邊嘅位置咧就會有反應，有冇？即係自己可以測試翻做呢個動作咁樣測試翻，自己係咪成日都慣氣咁樣縮咗氣？係啊。呢個第一個問題。你壞嘅，你壞嗰個行為你唔改咧，你做幾多好嘅，你未必可以抵消。你嗰個時候要我講咯。咁樣解釋明，呢個第一個方法。第二，如果自己做嘅。翻去攞個熱巴，邊類型嘅熱巴唔緊要，溫熱，咁敷去10分鐘，然之後呢啲地方你可以好散。係咪盡量熱啲好，熱啲越好咧？唔係㗎，你用熱嗰種狀態咧，溫熱要係舒服嘅，辣熱係唔得㗎。係咪要熱啲咧？佢可以推得快啲走咧？啲肌肉？唔係嘅，唔係㗎。就算我而家撳落去都好啦。好細唔覺。都冇做過，你發覺咧，你頭先有冇摸過？冇，你就都摸一下認住。你自己未想摸，你認住嗰種狀態。係唔難解決嘅富貴包，但係個問題在於你個行為習慣佢啊，你根本冇可能跟住到個。懂啊？醫師嚟㗎，醫生。對啊。我而家鬆咗你嗰個所謂叫做肌腱咧，等住嘅地方咧，咁你個氣其實會順啲啦。最簡單就係我而家把住呢個位置咧，風池啦，你啲氣行得好唔好順唔順嘅，就要喺呢個反應，即係呢個熱位。你又知自己嚟啦。我去睇過醫生。係啦，實體咧就有感覺啲啊嘛，我覺得好。哦，我睇到好驚。係啊，放鬆。哎啦，係啦，呢下就好舒服㗎啦。所以10分鐘內叫做放鬆。等啊。咩啊？我問佢痛唔痛？唔痛㗎。你唔使問我咧，邊個都係唔痛㗎。你就係聽到個頭響㗎嘛？聽到卜下咁，好驚。係啊。我自己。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你放心就冇嘢啦，佢就睇啲位嗱，雖然我冇同你熱嚇，但係你自己有攤手波嚇。